而家我講講五筆輸入法。首先我講講一啲五筆輸入法嘅基本資料。五筆輸入法係中國大陸黃永文先生喺1983年研發嘅，佢有86版、98版同埋新世紀版。自從86版面世之後，好多人出咗一啲五筆輸入法嘅加強版，好似萬能五筆輸入法、極品五筆輸入法、靈馬五筆輸入法。其實佢哋嘅操作原理同五筆輸入法都係差唔多嘅啫。跟住落嚟講講咩叫五筆。其實基本上漢字係由5種唔同嘅筆畫組成嘅，佢哋係橫、豎、撇、捺、折5種唔同嘅筆畫組成嘅。凡係啲筆係打橫一畫或者由左邊微微啲向上呢，我哋都係歸佢係橫嘅筆畫。我哋用呢個符號嚟代表佢。我哋用數目字1嚟代表橫呢個筆畫。凡係個筆畫係一棟落嚟，或者一棟落嚟之後有個勾仔喺呢度呢，我哋都係歸佢係豎呢個筆畫。我哋用呢個符號嚟代表佢。我哋用個數目字2嚟代表豎呢個筆畫。凡係個筆畫係一撇落嚟，或者係一棟落嚟之後微微向撇出去呢，我哋都係歸佢係撇嘅筆畫。我哋用呢個符號嚟代表佢。咁我哋用3個數目字嚟代表撇呢個筆畫。凡係個筆畫係一點或者一捺落嚟呢，我哋屬於捺呢種筆畫。我哋用呢個符號嚟代表佢。我哋用4呢個數目字嚟代表捺呢個筆畫。凡係啲筆畫係咁嘅形狀，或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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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咁嘅形狀，總之唔係一條直線，係曲線，我哋都係歸佢係折呢種筆畫類。我哋用呢個符號嚟代表佢。我哋用個數目字5嚟代表折呢種筆畫。跟住嚟講講咩叫字根。字根係組成漢字嘅基本單元嘅，佢由幾個筆畫交叉連接組成嘅，佢嘅結構係相對嚟講唔變嘅。其實好多漢字嘅邊旁或者部首都係屬於字根嘅，譬如企人啦、剔手啦、三點水啦、個口字啦、撐艇啦等等等等，都係屬於字根嚟嘅。跟住嚟講講五筆要輸入幾多個碼呢？其實每一個漢字嚟講，喺五筆嚟講就係最多打4個碼就得㗎啦。而家大家喺畫面上高可以見到一個標準嘅電腦英文打字機嘅鍵盤，由 ABCD 去到 Z。五筆輸入法嚟講呢，就將呢個範圍嘅鍵盤定咗係橫區。佢將呢個範圍嘅鍵盤呢，就定咗為豎區。佢將呢個範圍嘅鍵盤呢，就定咗為撇區。佢將呢個範圍嘅鍵盤呢，就定咗為捺區。佢將呢個範圍嘅鍵盤呢，就定咗為折區。頭先我哋講過橫區，我哋用個數目字1嚟代表；豎區我哋用個數目字2嚟代表；撇區我哋用個數目字3嚟代表；捺區我哋用個數目字4嚟代表；折區我哋用個數目字5嚟代表。咁五筆輸入法佢數鍵盤咧就由呢邊數起嘅，由中間數起嘅，同埋呢邊數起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個 G 字咧，佢係用11嚟代表；個 F 字用12嚟代表；個 D 字用13嚟代表；個 S 字用14嚟代表；個 A 字用15嚟代表。咁喺個 H 嚟講，佢用21嚟代表；個 J 用22嚟代表；個 K 用23嚟代表；個 L 用24嚟代表；個 M 用25嚟代表。咁呢個3字頭開始啦，呢度4字頭開始啦，呢度5字頭開始啦。而家我講講咩叫鍵面字。鍵面字嘅意思就係鍵盤面上嘅字就叫鍵面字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呢個範圍嘅字就係鍵面字。咁鍵面字裏邊就分開3大類。第一類就係鍵名字，第二類係單筆畫，第三類就係成字字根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呢啲
讀啲字：黃土大木工，木日口田山，禾白越人金，燃蠟水火之，以子女幼師。呢啲字我都用綠色嘅底嚟顯示俾大家睇。呢啲字呢，就叫做見名字。跟住嚟講講咩叫單筆畫。單筆畫呢，就係當我哋要打橫打一畫嗰陣時點樣打，或者打一棟嗰時應該點打，打一撇或者一點或者一捺或者打條曲線應該點樣打。譬如我哋要打橫一畫嗰時呢，我哋就打個之字；要打一棟一畫呢，就打個 H 個字；要打一撇呢，就打個 T 字；要打一點呢，或者一捺呢，就打個 Y 字；如果要打條曲線呢，就打個 N 字。咁有時好似好難記咁樣，或者我有少少方法睇下啱唔啱大家用啦。譬如個之字，即係女仔咧，通常都係打橫嘅，所以咧，如果要打一畫咧，我哋就打個之字。個 H 係咪一棟嚟嘅？見到咁就係打一棟就打一個 H 字。個 T 字我哋如果當寫成咁寫肉易鬆啲，係咪等於一撇啊？咁所以如果要打一撇咧，就打個 T 字。如果要打一點咧，因為三條線聚埋一堆就係一點啊嘛，所以咧要打一點或者一撇咧，就打個 Y 字。如果要打條曲線咧，我哋就打個 N 字。因為如果我哋個曲線咧咁樣寫，係咪一條曲線嚟㗎？頭先我介紹過見面字裏邊嘅見名字同埋單筆畫啊。咁大家而家見到呢個咧就係見面上嗰啲字啊。咁呢個係見名字啊，呢個係單筆畫啊。咁正如呢啲字咧，就係成字字根啦。成字字根裏邊咧有兩種，一種咧就可以獨立成一個漢字嘅字，譬如呢個竹字啦，呢個文字啦，呢個方字啦，呢個六字啦，或者呢個門字啦，呢啲就係可以獨立成一個漢字嘅。其餘嗰啲咧唔可以獨立成一個漢字嘅，都係字根呢一種。嗱，我頭先講嘅見面就係呢個範圍裏邊啲字啊。咁呢啲字咧，和的、有人、我啊，呢啲字而家大家眯埋眼當睇唔到先。跟住落嚟，我講講一啲鍵盤嘅基本嘅設計。咁而家大家見到呢度打橫一畫啊，呢度兩畫啊，呢度三畫啊。咁你見到嘅鍵盤咧就係由呢邊數起噶嘛。咁呢邊嘅鍵盤又係由呢邊數起噶嘛。總之係喺中間呢條線數起嘅。咁呢度見到一棟、兩棟、三棟、四棟。呢度嚟講咧就一點、兩點、三點、四點，然後一點。呢度嚟講係一撇、兩撇、三撇。呢度嚟講咧就係個月字咁樣嚇，一個曲線啦。呢度嚟講就兩條曲線嚟嘅。呢度嚟講咧就三條曲線嚟嘅。咁大家係咪好容易記啊？呢方面喺五筆輸入法裏邊，我哋所有嘅字根都係以佢第一筆嚟定佢放喺邊個位置嘅。如果佢第一筆係打橫一畫嘅咧，我哋就會放喺呢個範圍裏邊。如果佢第一筆係一棟開始嘅咧，我哋就會放喺呢個範圍裏邊。如果佢第一筆係一撇開始嘅咧，我哋就會放喺呢個範圍裏邊。如果佢第一筆係一捺或者一點咧，我就會放喺呢個範圍裏邊。如果第一筆係一曲線，咁我哋會放喺呢個範圍裏邊。譬如個和字啊，咁係第一筆係一撇啊，所以我哋就會放喺呢個範圍裏邊咧。個黃字第一筆係咪打橫一畫啊？所以我哋放喺呢度啦。個木字佢第一筆係打棟啊，所以我哋放喺呢個範圍裏邊啦。咁如此類推，其他啲字都係咁樣擺法咯。大家見到呢個二色鍵係空白嘅。喺五筆輸入法裏邊嚟講，呢個鍵係冇用嘅。但係有啲五筆輸入法嘅加強版咧，佢就當咗呢個鍵係八達鍵。八達鍵嘅意思就係，當你唔知嗰個碼應該點樣入嗰陣時咧，你就打個 reset 呢個鍵，咁個五筆輸入法咧就會幫你揾到適當嘅字俾你去揀。頭先大家見過我介紹五筆輸入法鍵盤上嗰個設計，咁而家我哋開始介紹五筆輸入法。鍵盤上嗰啲字我哋應該點打？頭先講過，上嗰啲字叫見面字。見面字分開三大類：見名字、
單筆畫同埋成字字根。咁而見名字上嗰啲字咧就係和白月人金、炎辣水火之、黃土大木工、木日口田山、以字裏有詩。呢啲字咧，我喺個鍵盤上高都用綠色底嚟顯示俾大家睇。如果要打呢啲字咧，我哋就只係撳嗰個鍵。譬如打個黃字咧，個黃字咧就喺個之字鍵嗰度係打橫一劃嘅。咁如果我要打個黃字咧，就連續打個之字4下，之4下就得噶啦。嗱，大家而家睇到個黃字喺呢度啦，咁我哋就係打之4下就變咗個黃字出嚟啦。如果要打個金字，個金字咧就喺呢度，咁個金字咧就係個 Q 字嘅英文字母啊。所以如果要打個金字咧，我哋就打4個 Q 字就得噶啦。跟住落嚟，我講講單筆畫點樣打啦。咁喺呢個單筆畫嘅意思就係當佢讀一個漢字咁嘅意思。咁如果我要打橫一畫咧，我哋打 GGLL； 如果要打倒一畫咧，我哋打 HHLL； 如果我哋要打一撇咧，我哋打 TTLL； 如果我哋要打一點或者一捺咧，我哋打 YYLL； 如果要打條曲線咧，我哋打 NNLL。大家都要注意，呢度係個一字同埋個月字先係獨立嘅漢字嘅意思，其他一動一撇一點咧都唔係一個獨立嘅漢字嚟嘅。咁所以呢度睇到一同埋月咧就比較常用，其他好少用嘅。咁大家要記住，如果你淨係打一畫咧，我哋打 G 得噶啦；如果打一動咧，打個 H 得噶啦；如果打一撇咧，打個 T 就得噶啦。如果打一點或者一捺咧，就打個 Y 得噶啦；如果打條曲線咧，打個 N 就得噶啦。一陣間我會講到個組字，大家就會清楚明白啲嗰啲單筆畫點樣運用啦。跟住嚟講講點樣打成字字根啦。咁要打成字字根咧，我哋打所在鍵加埋首筆畫、次筆畫同埋最尾個筆畫。再講講咩叫成字字根啦。成字字根咧就係嗰啲可以獨立成漢字嘅字。譬如個用字啦、個手字啦、個文字啦等等，呢啲都係可以獨立成一個漢字嘅字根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講講啲成字字根係點樣打啦。嗱，個組字，大家見到個組字係咁樣寫嘅係嘛？個組字咧，根據嘅打法就係所在鍵加首筆、次筆同埋尾筆。咁所在鍵咧就喺呢度。個 J 字呢度，咁第一筆係一動，第二筆係咁樣，第三筆、第四筆、第五筆，然後跟住第六筆一動。咁所在鍵我哋就打個 J 字，咁一動我哋打個 H 字，咁樣勾咧我哋打個 N 字，咁打橫三橫我哋都係打個 G 字，咁打動所以 H 字。所以如果根據呢度咧，我哋打所在鍵頭筆、第二筆同埋尾筆，所以咧就係 J H N H